其實話出血流血不止就唞唔到氣啊，就會死㗎。係啊，所以我呢度咪又開咗個窿咯。講健康咁啊！今集咧好開心可以請到蔡遠啦，亦都請到上集嘅主角阿黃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未睇我哋上一集咧，記住睇翻嗰個情況啦。咁啊，原來阿黃生咧之前咧就喺蔡苑嗰度整過牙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後尾咧就唔好介意啊，貪平噶嘛，走咗去另一間即係連鎖嘅牙科嗰度。咁啊，搞出個大頭佛出嚟啦！咁我哋咧今次就請埋阿蔡苑講埋下集，係啦。咁啊，阿蔡苑之後幫佢做咗啲乜？好，咁啊講翻嗰日阿黃生嚟揾你，你有啲咩收到咧？成個過程都係咁嘅，即係黃生大概應該有1個月啦，嗬。個零月嗰時佢就發信息俾我話：蔡苑啊，佢話我要揾翻你執手尾啊，發個語音俾我話，佢話個牙齒唔係好掂啊。後尾我回個信息話點樣啊？係咪真係我之前整嘅牙齒唔得啊？定係有件咩其他問題？又唔係啊？話嗰啲牙齒整到咧流血不止啊！我要住到 ICU 啊！我話嚇親我，話點樣回事啊？係咪後尾先講翻啊？話去第二度咧，而家點樣？哇！我話你而家人點樣啊？冇事啊！佢話而家人冇事㗎啦，人冇事啦，而家就有成個牙齒，而家都係好似未拆線啦，好似嗰陣時未拆線添喎，未拆線，因為佢中咗釘之後縫翻針咧，大概可能就2個星期左右啦，就後尾就揾翻我，咁啊嗱聲叫阿黃生過嚟睇下點樣先咯。黃生就仲擔心阿蔡苑唔可以同佢執手尾，我話先同你睇下點一回事先啦嚇，成個過程就係咁樣啦。哇，見到啊，我就黃生你好彩啦。首先啊，我哋講好唔好啊？首先成個醫院其實都算係負責任嘅，所以唔得咗之後咧，就諗話要冚住嗱聲將人先送去醫院先，係咪？先即係有解決問題先咯。所以依家咪可以講健康咯。依家唔好否定人哋啦嚇，但係總之都係一句呢個就係其實比較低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黃生佢呢個成個口腔解剖咧，其實唔係一個好複雜嘅，真係唔係好複雜嘅。你嘅低級錯誤就話人哋可能高級嘢㗎，人哋係高級嚇。即係對於蔡苑嚟講係唔可以接受嘅錯誤嚟。我覺得呢個都唔應該啊。醫生你咁純熟，梗係咁講啦。相對於我就以呢種30年嘅經驗嘅醫生嚟講，佢哋嗰啲10年以下，我哋叫話啲後生醫生嚟㗎。譬如你話，你之前都同我講咗話，去到醫院啦，我主任叫埋成幫叫啲實習生過嚟睇啊，可能1年見唔到一例。咁但係醫院咧1年見唔到一例㗎，真係㗎。所以佢咪叫埋你成幫人過嚟睇，你好似睇戲咁樣啊嘛。唔係睇戲，好似睇動物咁。成10個8個圍住你喎。佢好少遇到嘅，所以大家佢醫生咧，嗰個主任咧就一定要叫佢哋嗰啲攞嚟做案例。年輕醫生，大家去睇睇，好似見到而家你見到睇點樣，真係㗎，因為我哋都係叫佢書本入邊先係有，好少見到咁嘅案例，所以話出現呢個問題係比較。即係一定係風險大啦，第二咧就唔應該係出現咁個風險嘅，所以其實我後邊我講翻專門嘅呢個牙齒最大嘅風險，我哋睇東章入邊都講翻，人哋講得吹得好緊要話，
鼻竇篤穿咗啊，係乜嘢？相對呢啲講咧，真係濕碎咋，真係㗎。因為假設呢件事咧喺東張榜，可能成個香港人唔敢去，唔敢喺大陸睇牙㗎啦。即係呢種情況咧，講真又唔係話係大陸先有，嘅全世界都有，所以佢就有可能發生嘅。但係咧，所以我哋要叫做睇呢個案例之後咧，大家就知道睇牙真係唔好認為佢好簡單。好嘛？佢真係有即係都。其實呢樣嘢係好簡單嘅，你學整牙嗰陣時，讀書嗰陣時已經講緊呢樣嘢，但係嗰個醫生唔知點解犯咗呢樣嘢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佢就呢個就總之唔好彩啦，唔好彩又做咗香港人嘅案例咁樣上嚟種牙咧，出咗事就依家話俾大家聽，上嚟種牙要小心啊，要揾一個好醫生啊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關鍵嘅。即係叫咩咧？人就先都唔錯，話個心比較放得開啊。係咯，我就係上一集訪問佢，佢好似冇乜怒氣咁啊，即係通常好多人哎呀，係啊，所以好多怨氣咁啊，真係。佢又分開嘅，醫生就冇乜啦，佢冇出聲啦。有老總嘅咁樣嘅喎，佢分開嘅喎，其實都奇怪咯。企業嚟嘅，人哋係企業，唔係叫做診所。咁醫療機構，老總咪即刻送咗我醫院咯。其實佢都負責任嘅，醫藥費佢都全負責任嘅咁樣。OK 嘅，即係送咗我即刻嗱聲嘅，即刻揸車嘅咁咯。咁佢都即刻送我醫院，即係原諒咗人哋啦，舒服啲咯個心係咯。即係起碼佢哋盡咗力去搶救。咁啊係咁講嘅，係。咁你咁假使按照呢個角度睇就好啲咯，但係唔係每個人都有咁寬嘅心去對人哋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分分鐘你喺香港報東張咁樣，佢哋就真係屎得㗎啦。呢個低級錯誤啦，其實可以致命嘅。就係啦，係咯。蔡醫生話呢個低級錯誤嚟嘅喎，跟住可以致命。其實我就覺得好似低級錯誤咁啦嚇，都冇事啦，我而家都冇事。其實話出血流血不止就唞唔到氣啊，就會死㗎。係啊，所以我呢度咪又開咗個窿咯。係咯，無論所以你假使嘅女性嘅話咧，你咁樣就好醜樣喺度。係咯，我一聽到我真係整牙整到要 ICU，跟住仲要開窿，即係插喉先唞到。我叫做喉氣管切開。係啊，一聽到呢個 terms 都好得人驚。個口都可能仲容易好翻，呢個位仲反而都仲唔係。都掹掹緊㗎，都唔係好舒服。係咯，佢底下有基層。係啊，佢切開嗰時候，佢唔會話好似做手術慢慢同你分一層一層我分㗎。佢直接就同你切開嚟㗎。佢救命啊嘛，救命佢就，所以呢個地方就係點解頭先講掹掹緊？呢個可能幾年開始恢復得翻。係咯，我入去嗰陣時，佢話你透唔透到氣啊？我話好似唔係好透到氣，唔係好順暢。係啊，唔順暢喎，好唔順暢喎。我依家個口擘大都未透到。咁所以佢咪要我依度開個窿喎，亦咁咯。黃生就等於講係我哋雖然話係呢個成件事咧係我叫做原諒咗人哋啦，原諒咗人哋，但係我都係。都順唔到咯，又唔可以，佢都嗰個叫我去翻嗰度睇，跟住即係佢話幫你執翻個手尾，跟住你唔好搞啦，所以你都係，唉，揾翻蔡醫生好啲。係啦，蔡醫生個感覺好好多，佢隻手好溫柔嘅，擺落我塊面嗰度，哇，好似有家的感覺，即係舒服好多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睇過幾間牙科噶啦，其實。即係好自然咯，每個手勢擺喺邊個位置嘅時候，你有比較，你就有差距嘅。因為你每個人我哋知㗎，因為個手勢好定唔好，一放喺嘴嗰度，譬如邊啲時候，有啲就有啲俾你感覺好粗暴啊。知咪？我知啊。係咪？係有啲人講嗰啲係好粗暴。係啊，佢好粗暴嘅。有啲人就有啲醫生佢就係好順住你。好似整車咁樣。佢會明白。佢做乜嘢？蔡醫生擺個手指擺個架撐擺邊個位，你就唔會合埋個口，咁個感覺咯。即係你識個位，隻手擺邊個位，佢做啲乜嘢，佢令到你唔會合埋個口咁咯。嗰個感覺。總之好自然，好默契咁樣，好順係啊，好順㗎。所以呢啲呃唔到人㗎。同埋打麻醉針咧，爭好遠。我打過，係啊，我打過好多麻醉針。希望呢集咧就可以。
多啲人就即係睇到呢個視頻係啦，咯即係好多人警惕，因為即係唔好話俾，即係我哋唔係話去踩其他嗰啲即係牙科係啦，但係因為依家咧實在太多五花八門。講真，我自己上一個 KOL 咧都好多其他嘅牙科嚟揾我，去幫佢哋買告白嘅。嗯咁啊，之前即係未認識你咧，都試過一兩間親身經歷嚇。我上到去係幫佢哋拍片宣傳嘅，坦白講。但係跟住你知唔知咧？拍完之後咧，佢連我都 sell。跟住我話我嚟拍嘢咗，即係你諗下 sell 嗰個 hard sell 嘅程度係點？所以之後咧，我認識咗蔡院之後咧，真係講真嘅。係啦，佢哋每一位醫生，蔡院自己又好，其他嘅醫生都好，都好用心去幫客人去解決問題，解決得嚟咧又唔 hard sell 嘅，真係嘅，係啦。咁我好多粉絲都係 hard sell。你睇下蔡醫生幾有信心，拍親片都幾有信心，因為佢有料啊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即係如果揀牙科嘅話咧，就奉勸大家咧，就唔好淨係睇廣告啦。最緊要就係信下你身邊嘅人嘅口碑先係最緊要，好嘛？好，咁啊，多謝晒蔡院同埋黃生先。咁啊，中意呢一集嘅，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知多啲健康知識。下次見。拜拜。